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咧，我哋嚟到 East Palo Alto，睇下呢一間剛剛上市冇耐嘅獨立屋。呢度咧係3房1廁，全新裝修，大約970尺，地方雖小啊，但係5臟俱全。OK， 呢度有個客廳啦。OK， 客廳連飯廳一齊㗎啦。咁啊，呢度有個廚房，成間屋咧都係全新裝修嘅。OK， 先去睇睇呢個車房先。呢度有個泊到2個車嘅車房啦。OK， 洗衣機、乾衣機就喺呢個前面呢個位㗎啦。OK， 睇睇啲房先。呢度第一間房，呢間房咧可以直接出到去backyard嘅。OK。第2間房，呢度 hallway 仲有 storage、wall heater。先睇睇個廁所，睇埋最後一間房，呢間係3間房比較大嘅一間房。OK， 再望一望出邊個 backyard， 出邊個平嘅 backyard。OK， 招呼朋友或者喜歡種下啲花草樹木嘅朋友，同埋啱晒啦。OK， 如果大家有咩問題嘅話，隨時歡迎打電話俾我。Thank you。